我咧而家喺公司啦，咁我做咗一個 job，不過我只係點講呢？我唔係完成晒嘅，即係我只係之前完成咗，跟住我而家係執翻啲手尾咁樣啦。咁本身咧我就諗住淨係用1個鐘嘅時間，但係後尾用咗2個鐘。咁咧其實我以前咧諗住翻嚟公司執一執啲嘢，或者翻嚟做幾個鐘，或者做啲咩，但係我都好難去實現嘅，因為我翻到嚟咧，一係就做咗其他嘢，我唔係做我諗緊嘅嗰樣嘢，因為一翻到嚟張台咧，又會見到你老細原來已經翻咗嚟，又俾咗啲嘢你，咁又有一啲 admin 嘢咁樣啦，跟住你又做唔到你本身想做嘅嗰個 job，咁我哋而家嘅難題就係我做 job 同我哋做一啲 admin 嘢，咁嗰個時間係點樣分配？呢一個係呢10年嚟講係一直都困擾我嘅事，係越嚟越困擾。因為自己睇到嗰個問題，即係知道唔係因為外在嘅環境，唔係因為你啲客多，唔係因為你啲客煩，其實係因為我自己。呢樣嘢係上年開始察覺到、醒覺到咧，應該咁講。咁當然要多得身邊嘅某一啲朋友啦，即係好多朋友都透過佢哋嘅一啲分享啦，同埋我哋嘅一啲對話，咁就令我知道咗自己點解會想做嗰樣嘢做唔到，點解應承咗人嗰樣嘢，但係特登唔去做，即係知道咗好多自己嘅呢啲嘢啦。咁但係咧我今日翻到嚟咧，做完呢個 job 咧，跟住成個人嘅狀態咧，即係唔係話淨係而家呢刻嘅狀態，係講緊由我諗住翻嚟做嘢，直至到而家呢一刻我錄片啦，我嘅狀態如果要用一啲線性去表達咧，即係都係咁樣樣嘅，即係咁樣少少波動，但係相對係平復嘅，平靜啦咁講。而家先知道原來平靜呢個字係咁嘅意思，即係有少少似如果你話打個比喻咧，就好似阿佛祖釋迦牟尼講嘅係得到解脫，心境平靜啦。咁點解會有呢個轉變咧？就其實即係除咗頭先我講話我領悟到嘅呢一啲嘢，咁係透過我同即係我自己嘅不斷咁樣去探求啦，去即係揾方法啦咁。但係其實我又唔係話好辛苦咁樣去揾呢啲方法，係好自然發生嘅事。咁呢個禮拜咧，呢幾日咧就咁啱俾我碌到YouTube 有條片。其實好多嘢咧都係整定。當你有一個念係想自己去改善嘅話咧，而呢個念係正念嘅話咧，其實所有嘢都會幫你去完成呢樣嘢。咁我個念咪就係頭先我講嘅，就係我想去改善自己嘅呢一個弱點。當然我明白嘅，呢個弱點亦都係我嘅優點嚟嘅。但係我點樣攞到個平衡係咪？咁所以咧我就即係講翻 YouTube 啦。咁我就睇到嗰啲片，其實嗰一條片咧，咁就係講克拉克。就係中國有一個叫克拉克嘅男仔啦，咁佢點樣去領悟到呢個世界嘅真理啦？咁佢又有即係讀啲聖經啊、啲佛偈啊咁樣，即係啲佛學啊咁樣去探求呢一樣嘢啦。咁咧佢總之即係講咗好多嘢啦。我覺得好多嘢都好值得分享嘅。不過咧，佢最尾咧嗰個總結咧就令到我覺得好好咯，即係原來呢一樣嘢，佢嘅總結其實就係應該就係我要揾嘅嘢咯。咁咧佢話當日常生活中嘅各種行為唔可以帶嚟穩定嘅快樂嘅時候，咁我哋通常就會通過禪定啦去追求更穩定嘅輕鬆愉快啦。咁但係咧後尾你會發覺，你做呢個禪你得到呢個輕鬆愉快咧，其實係有條件，就係嚟自於你做禪定嘅呢一個動作啦。咁所以你就會再追求一個無條件嘅輕鬆愉快。咁我相信佢講嘅呢個輕鬆愉快，就係我講嘅嗰個平靜嘅感覺啦。咁無條件咧，咁當你意識到自己係需要無條件咁樣去得到呢個平靜同或者叫輕鬆愉快嘅時候咧，咁就意味住由有為法走去無為法。即係佢呢個講得好勁啦，走向涅槃真神咁樣啦。咁咧佢就話希望大家係朝住呢個無條件嘅輕鬆愉快嘅方向。咁只要明確咗你係追求呢一樣嘢，追求呢個目標嘅，咁你就總有辦法跳出呢個輪迴啊！我諗佢講嘅呢個輪迴咧，喺我而家嘅情況就係一個小嘅輪迴咯。小嘅輪迴就係
我喺工作上或者我生活上不斷遇到嘅一啲問題，即係佢係不斷咁樣重複去擾亂你嘅心神，令到你唔平靜，得唔到輕鬆愉快。咁係啦，或者係佢講個輪迴，可能係一個大嘅輪迴，即係話你呢一世你做唔到嘅，咁你咪下一世去做到呢一樣嘢咯。咁你咪不斷咁樣去輪迴咯。咁但係原來你發覺自己追求嘅係一啲乜嘢嘢，咁就係呢個無條件啦。咁你就唔需要係繼續喺呢個輪迴入邊噶啦。咁我都好有感覺咯，即係聽完佢之後，但係我又唔知自己嗰個係咩嘢感覺，直至到我而家我做完咗，我翻嚟 OT， 我做完咗呢一個 job， 我想講嘅就係我明白咗呢個感覺啦。其實我尋晚咧就係我聽完佢咁樣講之後咧，我就突然之間我唔記得咗尋晚定係今朝啦，我叮一聲咧就喺度諗，佢話如果係我哋喺平時嘅生活入邊唔可以做到一個我所追求就係一個相對平靜啦，或者係輕鬆愉快啦嘅感覺，咁你咪要做禪定啊或者其他嘢去獲得呢一樣嘢啦。咁但係就算我對於一啲挑戰我都會係輕鬆愉快咁樣去面對，咁其實我咪可以永遠喺我日常生活中唔需要做禪定，唔需要做呢啲咁辛苦嘅又要盤腿啊，又要點樣呼吸啊，又要觀想啊咁樣我就喺我平時嘅生活中，無論係我打波啊，我上堂啊，我工作啊，甚至乎有個客鬧我啊，甚至乎佢話佢即刻要我又俾唔到佢，佢又話我啊，或者係啲同事夾唔到啊，咁可能會有情緒啊。就算係呢一啲嘢發生，我都可以知道我自己嘅狀態。我係希望，我唔係希望好快咁樣解決呢一啲問題。所謂嘅問題，我係呢啲問題出現咗啦，咁我用一個平靜嘅心去解決，咁其實我咪可以 keep 住我好平靜、好輕鬆愉快嘅心情咯，係咪？咁所以就算有 challenge 係嚟到，我只要係 keep 住呢個心情，咁我其實就我就解決噶啦嘛，即係我其實都係一個無為法嚟啊嘛，係咪？咁我就領唔到呢樣嘢咯。咁所以咧有個 friend 好搞笑嘅，佢同我講話你好似好中意返工喎，咁你好似好中意加班喎。咁咧其實我覺得佢咁樣講咧我又冇否定嘅喎，但係咁係人都唔想加班啦，係咪先？其實我都坐到屎忽痛啦，我都想返屋企去食飯啊，去 relax 啊，去做下其他嘢，打下波啊，傾下偈啊咁樣。咁但係其實只要你個念就係你並唔覺得呢一樣嘢係令到你辛苦嘅，咁其實你咪可以獲得呢個滿足咯，係咪？呢個圓滿咯，係啊。咁只要係平衡咯，即係咁你今次本身你預咗1個鐘，咁其實你要2個鐘，咁係咪即係證明你即係過度樂觀咧？咁樣咁點解你會過度樂觀咧？咁其實係咪因為你都未睇清楚呢個 job 其實埋尾其實係要做啲咩嘅？咁你先至去評估你嘅工作啊嘛。咁如果你係約咗人嘅，你之後你咪要失約咯，或者係你又做唔切你個 job。咁所以即係呢一樣嘢又令我可以反省到係喎，我下次可以咁樣咪可以更加好咯。咁就係咁樣，所以都好正面啊！即係今次諗到嘅嘢，咁希望呢個生活入邊會越嚟越多，就係由我嘅念去引發到嘅嘢，即係呢個顯化到出嚟嘅結果，就係我所諗即係我個夢或者我個願，我諗咗就可以成真啦，咁樣係啦。